個拉扯就係如果我仲係受身於做老師咧，咁就做唔到咁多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老師嗰個壓力都大嘅，嗰個社會上對老師嗰個期望。咁另外學者嗰度，譬如大學學者嗰度又鬆少少咯，大學嗰個氣氛始終係鬆啲噶啦嘛。但係大學嗰個氣氛如果鬆啲之下咧，你同學生嗰個關係咧又冇話喺中小學嗰啲咁好。咁嗰度咧你又要諗下點樣去拉近同大學生嗰個關係啊咁樣。至於話壓力上咧，主持人要面對機器，面對一班唔識嘅人咁嚟到去講嘢咧，嗰度都有啲壓力嘅。壓力就係一啲唔熟悉嘅壓力，一啲不確定性嘅壓力。喺成長過程係啊，我哋呢啲比較上一代或者對於你哋嚟講上幾代嘅人咁樣係嘛，都會受咗一種觀念，就係話男兒流血不流淚嘅咁樣，或者唔好因為少少嘢而喊啊，喊就係弱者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呢一種覺得好似喊係一啲好一啲災難性嘅，想即時去阻止嘅，啊唔好喊咁樣，就好容易變成喊都係一個罪名嚟㗎啦。尋求幫助，我覺得呢個係需要嘅，喺身邊係嚟到去揾資源嘅咁樣。我諗咧，佢哋揾專業人士，佢哋可能會覺得自己又唔係話病得咁緊要，可能佢唔承認自己有病嘅咁樣。傷風咳，我哋會承認自己，好容易就承認到自己有病，因為好辛苦噶嘛。你話心理健康嗰啲，你可能會頂得到噶嘛，係咪？只不過佢冇得去呻嘅咁樣。喺讀博士學位嘅時候，好似讀到有啲棘嘅位，要揾啲嘢紓解下喎。咁我就自己我有個學生，咁佢又係吹 saxophone 嗰啲，咁我就叫佢教我吹 saxophone 啦。咁有啲唔掂嘅時候，咁我又吹下，即係總言之嗰度，咦有啲失落或者有啲失敗，有啲未係好得意嘅嘢，咁我就識得去揾個音樂去學新嘅樂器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去 keep 住自己多嘢，即係 keep ourself busy 咧，咁其實係 OK 嘅。我覺得咁樣嚟到去帶到落去呢2年推廣精神健康咧，咁就有嗰個精神雪櫃出嚟啦。咁而呢個精神雪櫃咧，嗰個 idea 就更加正面啲啦，而唔係話攞啲活動嚟去充斥自己消磨時間呢啲咁講得咁唔積極啦。咦，精神雪櫃你要為自己要儲嘢㗎喎，係咪？好似 Covid 啦，出邊打仗，我哋要為自己儲嘢、儲能量、儲翻 A、B、C、D 唔同嘅食物嘅咁樣。咁喺我計埋都係年幾嘅啫，23年尾嘅就開始去關心呢個課題，咁就做嗰啲 Ben Sir 義診咁，同啲細路仔咁嚟到去傾偈啊，咁發覺咧得一個男仔揾我傾，都係傾學業嗰啲嘢，都唔係話傾啲咩情緒嘅，其他嗰啲都係女仔嚟嘅。另外一方面嘅觀察咧就好得意，有個我喺啲大專院校教完書咁，見到個粉絲話 Ben Sir 點咁啊，交換電話號碼，跟住就約我出嚟食飯，都40幾歲嘅男人，咁跟住講到差唔多尾咧，咁跟住佢講情緒啦、屋企啊點啊，個仔啊點，佢講自己嘅嘢啦，哇！我心諗我哋第一次見面嘅喎，就爆呢啲咁嘅有關自己內心世界嘅嘢。此其一，其二就係另外一個場合，就等村巴咁啊，翻屋苑啦，咁Ben Sir，係啊，我住2座噶咁樣，我話係啊咁樣，你係做 IT， 我係搞精神健康，佢一見我搞精神健康話，哇 Ben Sir 咁有心，跟住佢又成個身世講晒出嚟啦，睇到一個共通點就係呢啲40幾歲做緊爹哋呢啲嘅中年男士咧，對於我可能佢識我。冇咗個界替，佢識我，我唔識佢，有啲公信力又夠老咧咁樣，咁所以佢好放心，一嘢就去爆晒出嚟嘅咁樣。所以我覺得男士你有嗰個場合適合嘅人物咧，佢幾容易去分享嘅，反而我覺得，所以我覺得係幾有趣嘅一回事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話仔女親子多數嗰啲都係阿媽做主動，阿爸多數係冇嘢問佢情緒有冇嘢，冇嘢喎，有冇需要啊？冇需要喎，佢根本成個人覺得係冇事嘅咁樣。同埋阿爸又要維護翻喺屋企佢偶像嗰個角色。精神雪櫃嗰個概念咧，就即係雪櫃個概念，即係大家喺屋企嗰個廚房嗰個雪櫃嗰個概念一樣。你 office 即使冇洗衣機咧，你都有個雪櫃嚟到雪住啲啤酒汽水咁樣。嗰個雪櫃嘅概念就係你要去做儲備，係咪？你要做儲備咧，唔係等到打仗有 Covid 你先至做儲備，係之前你就要做儲備啦。廚房嗰個雪櫃係咁，我哋自己個精神雪櫃又係咁，裏邊嗰啲精神食糧夠唔夠咧？
淨係得運動得唔得咧？咁樣樣樣都係有啲咧，咁即係好似你雪櫃嘅時候，阿媽遲咗翻屋企食飯啦，遲咗翻屋企煮飯啦，咁你都可以打開個雪櫃咬個蘋果食嚟到頂住個肚。咁所以咧，你出邊有10個考試，或者公司要你追一年追1000萬嘅數都好啊，咁你都有嗰啲咁嘅活動嚟到去支撐住自己，嚟到去晾住自己嘅精神咁樣啦。咁個精神雪櫃一邊咧就係頭先做嗰啲活動啦，我哋可以叫做 shall we do 啊。另外嗰啲靜態，另外嗰邊咧就叫 shall we talk。譬如我哋有靜觀啊、信仰啊、揾朋友傾下偈啊、學下啲新嘅知識啊等等。咁呢啲咧都係關乎一啲語言文字嘅嘢。咁所以咧嗰個一個均衡飲食嘅概念咧，亦都係用得到喺個精神雪櫃嗰度。我哋有啲 shall we talk 啲講嘅思考性嘅嘢，另外一啲係 shall we do 一啲係做嘅嘢咁樣。